哦係係係，星期一見，星期一見。所以佢就係想揾先係嗱，各位會友可以坐低啦係咪仲未揾到？唔得啊，算啦。我用咗電視嗰個聲。攞電視，我睇下會唔會講得咗呢一部分。大家可以入嚟啦噃，走啊，入去啦，沙莉呢邊睇條先。Karen，大家可以入嚟啦，有嘅。點解㗎？係啊。哇！咁前啊，坐到咁前啊，冇啦，頭髮。注意選先，可以靜一靜啊！好，大家靜一靜先好唔好？Sally，安靜。好，開始之前想講解下，因為場地嘅配合咧，我哋水杯就唔好擺喺窗台啦，係啊。地下如果擺咗喺水杯，唔係水杯擺咗喺地下，就要小心唔好倒瀉。倒瀉咗就要你負責一陣拖地啦，係啦。食嘢嘅就要喺出邊，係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會俾人攤走。好，各位早晨。早晨。好，大家 ready 啊 ？ready 啦嘛，係嘛？好，非常好。今日咩日子？好日子。好日子。7月3號。好。我哋對上一次 close door 已經係3個月前啦，我哋好耐都冇翻嚟呢度做內部會議。咁今日好特別，有啲新嘅資訊俾大家。邊個有想626嘅 party 舉手？係兩個，係啊，你兩個都有去喎。傾緊咩啊？好，係佢有 party。好，咁啊，因為有啲會員都冇出席啦，咁我哋有啲精華片段俾大家睇下咧。
嗰日我哋喺沙田一個 war game 場啊，但係唔係打 war game。好似鬧緊啊地啊，Sandy 咁你有唱歌？係啦。好正。係有出席 party 嘅會員嘅，就會有呢件團隊衫。咁我有少量存貨嘅，如果有會員嗰日冇出席又想要嘅話咧，可以揾我。炒起咗啦！炒起啦！你哋俾錢啦，好俾啲掌聲先。冇錯啦，好去嘅啫，可惜啦你哋miss 咗好多嘢。但係咧嗰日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就有啲啟發。咁我哋有啲會員都喺個台度有分享下啦，係咪？有一啲同以往可能唔同，以往可能好多內容好豐富，但係就嗰日就有好多嘅反思嘅嘢，我自己都有一啲嘅諗法同得着喺嗰日。咁爭少少嘢唔記得咗添。當日 trainer 講思維改變行為，係咪？我哋有唔同嘅思維，有唔同嘅行為，有唔同嘅結果。咁我之前咧就睇咗一個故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賣雞蛋的故事。咁賣雞蛋故事咧，話説咧就有3個賣雞蛋起家嘅朋友仔，咁分別喺即係佢哋自己條村嗰度咧就賣雞蛋。咁阿 A 咧，佢就每一日就推住個木頭車落樓下賣雞蛋啦。咁好勤力，日日都開工，打風落雨都從無休息。但係每一日咧就諗點樣啲雞蛋可以賣得晒？有時落雨，天氣唔好冇咩人行，咁賣唔晒咪攞翻屋企咯咁都好叻㗎啦，每日都賣到200隻雞蛋。日日如是賣咗10年。阿 B 咧，咁佢就藍牙已斷開，藍牙連接成功。講國語的，要不要我講國語？有國語啦。阿 B 咧就喺另一條村咧，都係賣雞蛋出身。但係賣雞蛋咧，佢係好中意同啲師奶傾偈㗎。揾朱師奶傾下偈了解下帶個女翻學你其實平時有幾多人食飯成日都落嚟買雞蛋咁樣，好中意同啲師奶街坊傾偈。於是者咧，佢又發現，其實啲街坊成日都係有 pattern 去賣雞蛋。咁不如唔使你哋咁辛苦落嚟啦，我送上去你屋企啦，係啦，安排送貨服務啦，上門咁樣。雞蛋嘅做順豐係咪？係 food panda。阿 B 咧就話送下就送咗有批熟客仔啦，因為好好服務啦，唔使我落去定期就落 order 就送你啦。係啦，做埋 subscription model。有一日，阿朱師奶就話：大鑊啦，屋企冇晒油，煎唔到雞蛋點算咧？問阿 B：喂，你今日送雞蛋嚟，身上有冇支油可以俾我？阿 B 話：黐線嘅咩？我送雞蛋嚟㗎嘛，我點會身上有支油喺身咁後尾呢一刻，阿 B 就覺得：咦，既然我都送開雞蛋嚟啦，不如又送多啲嘢啦，係咪？賺多啲錢啦，連埋油米鹽咁樣，你落order我就送俾你，我就賺埋其他貨品嘅錢。咁咧就開咗間雜貨鋪啦。好啦，商人阿 C 啦，見到阿 B 幾成功喎，有班熟客仔由買雞蛋去到買買油鹽咁樣都賺咗唔少錢喎。阿 C 就喺度諗，我又喺我條村度
賣下雞蛋、賣下雜貨糧油啦咁樣。但係佢喺度諗啊，我呢度成條村計埋都成過千戶嘅單位㗎喎。咁地產開發商，你諗多咗啦。咁我諗啊，咦，我點樣可以一個人做晒呢度成村人嘅生意咧？難啲喺門口一定要買咗先可以入去，係咪？唔買唔俾入。過路費，太過買兩隻雞蛋。買兩隻雞蛋太少啦。咁阿師咧就覺得，我想做咁多人嘅生意，我一個人嘅力唔夠喎，不如我就揾一班人，揾一個物流嘅 Angel， 本地物流係啦，幫我安排送貨啦，跟住揾收晒啲生意盤揾個倉。係啦，跟住又要揾啲倉，揾個供應商嚇，有啲咩貨品可以賣，又揾一個 partner 嚟 join in 佢哋，跟住又揾埋阿 Benny 同阿軒整個平台可以賣貨，你 online 落單係咪？我喺後台幫你處理，跟住揾埋阿 Happy Marketing 做宣傳，過千戶嘅客戶點樣去推廣生意，到最後一班人咁去幫佢，佢就做一個統籌嘅角色，做咗一個生活平台，令到佢自己唔單止喺自己條村過千戶，佢賣埋俾隔離村，買咗幾條村，變成一個大平台嘅生意。冇錯，三個都係賣雞蛋嘅人，而家有人會買每一日200隻。有人會慢慢下變咗雜貨鋪，有人甚至乎去到生活平台做幾千人嘅生意。究竟其實分別喺邊度？就係在於佢哋思維唔一樣。阿 A 咧眼光只係 focus 喺賣佢啲雞蛋嘅啫，賣我今日究竟我賣呢啲嘢賣幾多咧？賺嘅到最後都係賺嘅雞蛋錢，到最後佢結果都係一個小販。阿 B focus 嘅係人，知道個客有咩需要，我滿足佢需要，解決佢嘅問題，令到佢賺嘅到最後係一班對佢有信任嘅錢人，變成商店老闆。阿 C 咧就睇嘅係一個平台、一個網絡、一個更大嘅 focus。佢點樣去將自己將佢嘅身邊嘅資源可以拎up變成資源變成錢，賺嘅係生態圈嘅錢。李嘉誠，所以每一個人 focus 思維唔一樣，佢做嘅嘢出嚟嘅行為會唔一樣，到最終要嘅結果都唔一樣。所以究竟思維唔同，唔係講緊你買緊啲乜嘢，大家都係賣雞蛋。係你願唔願意昂起個頭，除咗雞蛋以外，睇下外邊有啲乜嘢發生緊，做緊啲乜嘢？究竟除咗雞蛋之外，仲有冇嘢可以令到你有唔同嘅？大家我想問下 A、B、C， 你哋想成為邊一個 ？A 嘅舉手。有時做選擇嘅。B 咧？全部都要。我全部。 C 嚟啊，就想 B 係咪 ？C 咧？講思維嘅揀 C 啦。唔舉手嗰啲係咩啊 ？D 係咪？改埋鹹蛋相間。改埋鹹蛋，可能冇生意。唔舉手嗰啲係咪躺平啦？已經可以，係啦。我做俾分開。賣雞。你賣雞係咪？都係喎，賣雞炒蛋係咪？有啲人嘥嗰啲錢。咩啊？無論你想成為邊一個都唔緊要嘅，因為自己選擇嚟㗎嘛，係咪？最緊要你對你自己選擇負責任，係啦，對你嘅結果去享受嘅啫。咁究竟你哋喺 BNI 又屬於邊類人咧 ？A focus 自己生意嘅，
咁自己慢慢賺下啲錢咁樣咯，喺度等下咯，等下大家嚟 dance 咯，等下大家俾生意我咯，等下大家做下啲嘢先咯，係啦。定係 B focus 下其他人咧 ，focus 下你身邊嘅會友，了解下佢有咩，佢嘅業務係點，了解下佢嘅需要係乜嘢，我有咩可以幫到佢，從而令到大家有建立信任之後，可以賺多啲嘅錢啊。C 啦 ，focus 喺成個網絡上面 ，BNI 成個平台5000幾個會員，究竟有啲乜嘢你喺你身邊裏邊係可以連結到嘅咧？可以將佢哋變成你嘅資源變現咧，賺嘅係一個生態圈嘅錢。所以做嘅行為都會唔一樣。A 咧就喺度等 ，B 咧就主動做下啲嘢啦，揾下啲會員傾下啦。C 咧直情係會揾一啲啱嘅 partner 一齊入嚟，或者喺其他都會揾啲啱嘅 partner 一齊做好自己嘅生意。究竟你哋喺 BNI 處於咩狀態咧？都唔緊要嘅，過咗去。我自己喺 party 嘅時候咧，trainer 講咗一句説話，究竟佢又係 Kenneth 又係俾咁多錢入會，我又俾咁多錢入會，新理又係俾咁多錢入會，大家都好公平。究竟每個人得着唔一樣，係咩原因咧？呢個需呢個續2年可以3年，你有5年嘅喎，仲有啱係個獎俾你喎，係咪？所以大家其實係平等嘅，交會費係平等，係咪？入到嚟，究竟嗱，好老實，你問我，如果係 A 嘅咧，就唔會入商會啦，喺樓下買雞蛋咪算咯，係咪？喺樓下簡單買塊肉咪算咯，阿 Sam 係咪？做咩要嘥錢嘥時間入嚟商會咧？你入得嚟個思維一定最基本都 B 啦，係咪？最基本你都會想 icon 大下自己生意，睇下咩資源啦，係咪先？咁入得嚟係 B， 咁有冇諗下點樣去跳板變成 C 咧？好啦，機會就嚟啦，飛雲嚟啦！我哋717係咩活動啊 ？BOD 係咪？好大隻字 BOD 啊！有冇人7月17號係嘛？簡單啲。有冇人係都係有人嘅係。呢度應該係有少部分嘅會員咧係因為 BOD 而家係我哋 hero 嘅，亦都有啲係未參與過 BOD 活動嘅。有冇會員係未參與過 BOD 活動嘅？Silas 冇錯啦。仲有舉手 Sally 係少少嘢。Nico 嚇死我，明明你上次喺度嘅。好，係啦。BOD 咧其實係一個大型商機日，呢一個活動咧其實係俾我哋有一個機會，就係讓我哋由 B 跳到去 C 嘅機會。呢一次其實係俾大家足以去令到一個活動，令到大家可以增長你個人脈網絡。好啦，我講多咗啦，我想問下，點解要搞 BOD 咧？平時都可以啦，嗰個 meeting 都可以請嘉賓啦，係咪？我哋平時嗰啲 Zoom 做得咁好，係咪？實體會又做得咁好，點解要搞 BOD 咧？你兩個成日傾偈問下你。知道咩炒話要搞一搞？呢個大關教一炒話要搞呢樣。因為我哋要起飛。飛咩啊？717啊，係啊。717，今年717，明年727，跟住就737同747。係啦，第一代嘅波音客機。
好心外，下次都唔好問我。點樣747嘅？我轉頭分享。你轉頭分享。我將呢樣嘢講埋，我陣間都冇嘢分享。好，增員啱嘅，問下啲新會員啦。咁點解要增員咧？做大個生意。點解增員？對大家都有益嘅。冇錯，頭先所講嘛，我哋人脈圈，換翻頭先我講先，係啦，要做生態圈，要有人先得㗎。你得2個3個，做唔到個生態圈㗎嘛？當我哋將我哋身邊嘅人脈網絡拉入嚟呢度嘅時候，大家成為一個圈，成為好緊密嘅伙伴，一齊去做大生意。而家呢一刻，可能大家未有自己嘅 power team， 未有呢個 team 可以一齊去做，唔緊要，你可以喺出邊揾，喺其他分會揾，或者喺自己喺呢度慢慢做成呢件事，都冇問題。只要你揾到一個人同你一齊，就已經 power team， 已經係 team up 咗，可以做成事㗎啦。1個2個3個一路咁樣去連結翻嚟，所以永遠都係唔好等啦，唔好諗住等人哋俾你，唔好諗住喺度等事情發生，係唔會有嘢發生嘅。唯有主動出擊去揾你想要嘅資源，或者你揾身邊嘅伙伴問下佢哋。之前阿 Cindy Village Team 佢哋嗰邊都有俾大家去問下其他組話啊，你哋想要上下游要啲乜嘢資源係咪？你身邊冇，但係你可能身邊嘅會友佢有，或者你身邊嘅會友就係其實可能係你好好嘅拍檔，不過你冇發現啫。好似 Benny 咁喺度10年啦，係咪？我睇咗你個 post， 佢話佢係 BNI 揾到800幾萬生意係嘛？800幾萬啊！不得了！佢就去慢慢去將自己形成一啲生態圈，去令到自己慢慢產生一啲生意，唔需要受出邊環境究竟發生咩事。佢淨係 BNI 嘅生意已經俾到佢有咁多嘅，即係財務自由啦，做咗李嘉誠。所以好快㗎啦，你咁樣。所以咧個問題係在於，究竟大家有冇去發掘，有冇去睇下頭先講雞蛋以外嘅嘢，究竟有啲乜嘢係啱你哋用，而你去主動去攞嘅咧？呢啲係頭先所講啦，係一個好大型嘅活動，係 focus 喺點樣我哋去增援呢個部分嘅。所以咧，大家趁今次一個好機會，喺今屆最後一次今屆最後一次嘅 BOD 裏邊去做好呢件事情。好啦，頭先所講點解要做 BOD？ 平時 regular meeting 都可以請嘉賓啦，可以入會啦，係咪？我哋都有啲成功個案啦。上一次 BOD 咧係1月30號，我哋當中在座有啲會員都係因為當日參加 BOD 而成為今日嘅會友嘅。嗰時 BOD 咧，我嘅原因係有啲特別嘅，可能未必個個會友都知。嗰時個 BOD 咧就係點先？嗰時嘅 BOD 咧，我自己就係有個諗法增援係要嘅，但係我更加想要到咧，就係大家有共同一個體驗，係咪先？係。點解成日突然間挑起我咧？我唔記得㗎會講嘢。因為咧，其實我想講，我哋5年都冇做過 BOD 啊，我哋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分會。冇做過 BOD 好似半年前做過1月30號之前嗰個講緊，唔係今日之前嗰個。喂，陳生，係其他人。即係我呢一屆，我主席呢一屆。可以咁計嘅。係啦，最上5年係我做過 BOD 啊。好多其他分會咧都會個個月5
係都冇個個月嘅，即係每一屆都做一兩次 BOD 啦，為咗真係。當時我就自己喺度諗，唉，增員係需要嘅，因為資源多嘛，你要多人先有多資源啊嘛，係咪？所以必須其實係要增員。但另一個更加我就着重點，我要搞 BOD 就係，因為當我哋創會嘅時候有個共同目標係嘛？我哋點啊？係啦，我哋其實咧當時創會係咩啊？要成會啊嘛，成會係我哋最終目標。我哋唔成會咁，我點可以有 hero 咧？點可以做生意咧？係啊，成立個分會啊！大肚要生仔㗎，都目標㗎。大肚要生仔，唔係。即係唔好流產。哦。係你咁追住佢兩個嚟講。前面啊，下次你坐前面。我講炒飯啲，我而家先講，你哋日日要要。唔夠咯，冇咯就係。係得你太好啦，咁討論佢啦，係嘛？下次唔准男人一齊坐。當時咧，我哋hero 嘅時候咧，得一個目標嘅啫，所有會員就係好啦，快啲啦。大家如果唔聽我講嘢，當時咧其實我哋就要成會啦，係咪？要成立咗 hero，我哋先可以有今日㗎嘛，唔係點做生意嘅咩？會都成立唔到嘅話，所以當時我哋係用咗所有嘅會員都係得一個目標嘅啫，就係要成會，共同嘅目標68人。當時我哋嘅目標係68人，成為當時第一個分會最多人數嘅創會分會。所以去到而家呢一刻，其實都係一個歷史嚟嘅，都係一個 hero 交往嘅一個成就嚟嘅。所以點解我 BO 我要5年都冇做，我要上一次1月嘅時候做 BOD 咧？其實我要俾大家攞翻呢個體驗。所有會員成咗會之後，都去咗自己嘅公司、自己嘅好多方向、生意、人脈咁樣，已經冇咗共同一個目標去做。所以當刻其實我最大嘅原因教 BOD 就係要大家有共同體驗同共同目標去做呢件事。咁啊都好好，個成績都唔錯。咁啊，因為當時都我仲同啲會員講，其實咧有1、2個我都好 OK 㗎啦，好滿意㗎啦。咁啊到最後個結果真係唔錯，一陣可以 review 一下。好啦，今次啦。大家基本上除咗上次上次有參與 BOD 嘅已經都體驗過啦，個流程係咪？係啦。今次717，我嘅目標係要創建一個更大嘅網絡。就係頭先我哋要由 B 跳咗去 C， 成為一個更大嘅網絡嘅資源俾大家。所以咩啊？唔該你兩個出嚟，裝住我，成日都會唔記得嘢㗎嘛，你輸入我就。所以717今次我哋就要目標導向，做一個更大嘅 network 網絡俾大家，做好自己嘅生意。好啦，有呢個方向，不如我哋 review 下，上一次究竟我哋個 BOD 結果係點樣？當時68個會員，有57個登記報名咗出席。呢57個係由嚟自24個會員嘅，佔35%。出席率38個，66%。到最後係有10個當日填咗方，而到最終係有6個成為我哋 hero 嘅 buddy 㗎。包括當中，沙律沙。
嗰時係 BOD 參加 BOD 嚟㗎啦，係啦。死啦！阿 Sylvia 啦，係啦。阿 Danny Sir 啦，係啦。跟住仲有係阿 Sam 啦，係啦。關你事，關事啊！你嗰日未成為會員都係因為嗰日嚟嘅，係嘛？咁 Danny Sir 啦，係啦。仲有唔記得幾個啦，係啦，6個啦。咁啊，當中有邊嗱？所以咧，其實有分個分佈嘅。當時24個會員，呢24個有出嚟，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面數啦。Team One 好犀利啊！24有6個會員係有成功邀約到嘉賓嘅，勁嘅掌聲真係非常之提心。Team Two 有 Shanna 啦 ，Team Three 有 Sandy、Victor、Matthew、Andrew 啦 ，Team Four 有 Sally 我啦 ，Team Six 有 Benny、Jason、Kenneth、John 啦 ，Team Seven 有 Andrew Liu、Kenneth Paul 啦。第9組就 Joey Lam、Karen 謝師傅啦，第10組就 Eddie、馬 Sir 同埋 Kelvin 嘅。而當中呢24位裏邊咧，紅色呢幾位 Alex、Sandy、Jason、Andrew 同埋謝師傅同埋馬 Sir 都係有成功佢嘅朋友成為會員。Alex 係阿 Alan 嘅，今日就走咗啦。係啦。咁啊，呢個俾大家一個 review 啦，係啦，睇到過去嗰個上一次個回收咁樣。好啦，上一次我頭先所講啦，我冇目標俾大家嘅，純粹想大家有個體驗嘅啫，都有咁亮麗嘅成績。今次我哋究竟想要幾好嘅效果咧？嗱，好老實，有啲會員咧想增員到100，有啲可能想75啦。有啲可能話其實幾個都夠啦。其實如果我哋冇共同一致去 align 呢個目標一齊去做嘅時候咧，大家做嘅嘢會唔一樣，方向會唔一樣，到最後未必會得到我哋想要嘅嘢。所以今日我必須要同大家一齊去訂立呢個目標，一齊去同意去做呢件事，一齊去做好呢件事。所以我想俾大家舉下手，究竟想今次 BOD 我哋有幾多個新會員加入咧？可以舉手講下。12個。12個咩？你好，我冇乜計。12個。仲有咧？你都係12人啊？係12到3分有6個月入會嘅。你咧？13個。有冇人有其他人撩我咧？有冇其他數字 ？Sandy 咧？人數啊？點啊？你有冇上堂啊？呢位同學。我覺得合理啲，最少10個優秀但係起碼25張課。10個，即係我而家講嘅係入會嘅。上一次係6個啦，我哋今日 align 一個數字，總之大家都覺得係會搣個 target，一齊努力去搣嗰個 target 嘅，我哋一齊做。頭先12、13，仲有冇其他數字？7個係咪？多1個都叫多係咪？冇問題㗎，可以㗎。最緊要係大家認為你定呢個目標之後，你做到。你而係覺得你好 proud of 自己，我嗰日有努力過，我做咗呢個成績之後話俾人聽，喂，我嗰日做咗呢個效果喎，做咗咧咁多會員加入咗我哋 Hero 喎，好 proud of 自己有呢一個有參與到呢件事嘅，冇問題。有冇其他數字？大家要參與㗎，其實，因為如果唔係大家唔認同或者覺得哇唔得喎，可能我心目中我覺得要20個喎，你今日唔出聲，到時你唔好就話，喂，其實我想咁咯咁樣。點解嗰時
冇講出嚟咧咁樣。12個、13個就冇，係咪冇啦？得2個表態係咪？咁12個定13個咧？好唔一樣喎！我淨係想要1個數字。12個嘅舉手。成為會員。12。可唔可以幫我數下？舉高啲。嗱，唔該要舉手啊嚇，唔舉手嗰啲 double 啊，到時要做。20人。好，13個咧。4個。其他唔舉手嗰啲係咩？14個。咁你20個。Sarah 你唔舉手啊？越多人，Sarah 數冇人，一個都冇人係嘛？搞唔掂。財務秘書咧？頭先問又唔舉手講。好，7個舉手。7個。舉定唔該，舉定7個。7個入會。7個高質入會。係高，大家都講高質㗎啦，唔講低質㗎啦，你嗰個都係高質。13個係咪？咁頭先12係20個，好。咁大家同嗱12個嘅話咧，就有20人舉手嘅。有冇人轉牌？12嗰啲？唔會，我加碼。有冇其他意見先？如果12個嘅話，請講。我贊成。我贊成啊，好。有冇異議？有冇異議？請講。計數啫嘛，你用翻呢個數據。如果你要12個人，即係話你係所以我而家咪問緊，究竟我哋想要幾多人入咯？我淨係要呢個 target 啫，呢個數字啫。唔係啊，如果你要12個人入，你差唔多要100人嘅。係啊，所以我就想。呢樣嘢唔係啊，我哋而家都未出嚟咯。好快，我咩頭好快啊！佢一跳已經跳咗去之後嗰步啦。因為你倒推呢件事㗎嘛。我話100都得㗎。12個。上埋呢個。呢頭好快，佢心算得好，非常之好。你38個人入嘅話，如果你12個人嚟，我咪要76個人聽咯。咁我要76個人嚟聽，即係我要邀約到100個人。即係話我哋平均每個人都要邀請到1.5個人啊嘛。係啊，呢件事咧，唔介意講句我覺得未係咁 ready 咯。你未 ready 係咪？哇！喂，我超過1個開始啊！唔係，即係我想講咧，如果你譬如話，我舉例啦，因為你有講過話，即係如果每個咩啊？你啲雙節棍。冇繼續。係啦，如果即係每個 member， 即係我當我唔知 exactly 嘅數字啦，係咪30？即係我當每個人，即係我哋每個人帶1個人嚟，平均啦我當啦。咁然之後我咪倒推呢件事咯，差唔多。如果有70人到嘅，咁咪749，即係大約係45人到啦。咁你45人，如果計翻呢一個 rate 嘅話，咪大約7至8個到咯。咁你12個你點會計？所以我就係問大家，究竟想投我要幾多個人成功成為我哋 Hero 會員啫？我係問呢一個問題。咁啊 Victor 好話心算得非常之好，可能大家未有呢個諗法做推上去嘅時候。不過唔緊要㗎，人最緊要有目標嘛，有目標你就有方向，你知點樣去做呢件事。做唔做到就一回事，有冇努力去做呢件事先係最緊要。要有態度，係咪？冇錯。你有冇用心去做呢件事先係最緊要。哪怕到最後個結果唔一樣，我哋要個數字。今次大家究竟想要幾多人啫？賣雞蛋啊，一打打㗎嘛。
俾多一次機會大家。嗱，頭先聽完 Vika 所講，可能自己心裏邊有啲諗法，即係可能覺得我12個有啲難。一打唔難嘅，我話俾你聽。一打，我哋會買雞蛋嘅一打嚟啊！冇問題㗎，一打嚟，定咗去做就得㗎啦，我哋努力去做。10隻，咁10有啲有冇改變諗法？唔會嘅，因為定個 number 係一個目標嚟㗎嘛。咁個目標係我哋定嘅，我哋梗係好想去做到啦。但係做唔到唔係我哋要爆炸啊嘛。個過程就係我哋要體驗嗰個追呢件，即係唔係追，即係要到達共同一齊去創造呢個結果個目標嘛。呢個先係成個我哋定個目標啲 target 最重要嘅過程同埋對我哋體驗，啱唔啱啊？係啊，所以你話定幾多唔係問題嘅，係大家過程裏邊創造啲乜嘢同埋有個挑戰性啊嘛，係咪？我落講啲嘢。其實咧，數字其實不嬲都重唔重要咧？本來我一陣先講，其實數字其實對於我嚟講不嬲都唔重要。如果我叫阿 Cammy 攞12個人入咗球，佢一定得，只要佢肯喐。我而家講緊呢個數字，係啊，有啲太講得啱㗎。呢個係水分數字，我唔要水分咯。只要你每個人揾一個人真係想入庭，我哋標啲點解要12個？我就入50個人都得。問題就話大家有冇嗰個心一齊去行㗎嘛？快樂，俾啲掌聲，做到未？冇錯啦。定一個目標先，我哋再諗點樣去做。一個好有挑戰性，但係 reach 咗之後，大家會覺得好有成功感，好 proud of 呢件事情。俾多一次機會大家投票，要幾多個？冇問題嘅，其實係啊，一個好，呢個我覺得每人一個。人數啊，係啊，每人入一個，即係入多68個。每人揾一個。就每個人揾一個而入嘅，呢個真係好大挑戰。下一屆啦。冇問題啊，蘇秋做到㗎。世界盃，仲有冇？俾人嘟㗎啦。正啊嘛！請拍多一倍人數，多一倍圈子，多一倍賽。係。阿張琪啊，我講嘢。因為咧，我覺得咧，定嗰個總人數呢個係結果嚟嘅，即係我結果上唔上到去4300、4500、800，係好多其他因素會影響嘅。可能行雷閃電啊，有暴風雪啊，令到我上唔到。不過有啲嘢係冇得控制，但係有啲嘢係可以控制。Cyrus 冇辦法控制佢喺健美先生選佢比賽當日會唔會黑雨，會唔會有個勁嘅爆炸？但係有啲嘢係可以控制嘅。呢一樣嘢係可以自己控制。點解頭先舉手話一個？我帶唔帶到一個人嚟做嘉賓？佢呢個點會控制唔到啫？我每個禮拜六肯唔肯7點鐘起身去倒塔咁樣去練山？呢個係我可以控制得到。我可唔可以6個月每個禮拜六都上山？都係我可以控制得到。個結果係點？喂，如果我個個禮拜六都去練山，咁我結果我去唔到4500，我都去到4300啦，已經突破咗我人生啦。我人生係3600嘅咋。我以前去過玉龍雪山3600，個頭痛到爆。我去過南美沙漠，又係3600。我要搭班車即刻落翻3200，如果唔係我頭咧痛到咧爆。我覺得我人生係3600嘅咋，
但係我今次嘅目標係4300，我都唔知得唔得㗎其實，但係我唔知結果我上到幾多，但係我淨係知道我每個禮拜可以去操，每個禮拜操，每個禮拜操，每個禮拜操，咁我咪去睇下我自己上到幾多咯。咦？今次我去到4100，一啲高原反應都冇喎，我突破咗我自己喎。因為呢個係自己可以控制嘅，有啲嘢唔到自己控制。我唔係想話唔好有去下降啊，但係本身都係想4600㗎嘛。係啊，個原本係重要嘅。你原本都係想上4600，你唔會話眼盲無目的行下就算啦，係咪？有個目標，到最終做唔做到係好多因素，係咪？點都要有個目標嘅。係，所以我都係報咗名去嗰個4600嘅咁。報咗先啦嚇，要有個目標先會操㗎嘛，係咪？啊，所以定咗個目標4600，不過個重點係自己肯付出幾多去操，呢個就係重點啦。我係咪操到有一個嘉賓，定我操到3個嘉賓，帶到3個人入嚟？任務已經完成咗80%㗎啦，任務已經完成咗80%。冇錯，所以係想俾清晰個數字大家睇，就係話，如果我哋定咗頭先幾多話？12係咪？12個，我哋係咪 align 12個？12個就係頭先阿 Victor 所講啦，跳上去嘅話，我哋60%嘅轉化率，有12個有幾多個方要填啊？12除60啊？%20。20係咪？20個。咁即係話我哋當日要有20張方填到 ，OK？ 20張方填咗，我哋要有幾多個會員要出席啊？基於上一次個比例。幾多嘉賓？即係出席咯，attend 即係去到現場，除翻26%。76咯，76係咪？即係話當日到場嘅嘉賓要有76個。咁好啦，佢係咁要登記要幾多個咧？又再除啦，76再除115係咪？係。115數字講清晰啲，大家容易啲去追。即係話我哋登記嘅人數今次係115個，除翻68個，即係幾多個啊？每人1.6啦，即係話我哋每人帶1.6個，直接換咗1個啦，係咪先？登記或者有啲會員係2個或者多過2個嘅，我哋就可以呢度115個。係咯。大家有冇異議？冇意見。大家冇反應。總之，呢個就係兩塊肌肉，呢個就係正常嘅肌肉。呢個就人渣。邊有0.6個啊？人渣咋？好啦，嗱數字大家清晰啦。呢個數字可唔可以再幫我mark低佢？115個，係啦，要登記。差10唔知幾多個成翻，係啦，到現場你影呢個冇用我問號嚟嘅。到時會出翻喺台俾大家。究竟我哋呢2個禮拜可以做到幾多咧？咁可能有啲會友會話：我有目標，但唔識做。我有好多朋友，我唔識 MO， 可能我 MO 過好多次都唔成功，咁可以點？以下嘅時間，我哋就交俾 VH Team 幫大家去成就大家呢個任務啦。交俾你。嗱，其實咧，我個人都知道，我唔做 PPT 嘅。我以下講個故事先，因為曾經有個 N 字頭嘅人話，有 power 有 point 係唔使 PowerPoint， 所以我咪不嬲冇 PowerPoint。阿陳文你覺得我今日有 PowerPoint 好奇怪？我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呢個係一個感人嘅故事。
所以我以下呢啲嘢係唔會播啊！如果播你翳我啊，即係講唔直接你都唔聽你哋班友仔。可能尤其是呢兩個小 Ken 同小 Sen 啊。嗱，喺我接任今屆做許條女嘅時候咧，我係曾經諗過嘅，做咗精神條女係幾好嘅，因為我咧嘅弱項就係佢嘅強項，喺 BNI 我揾到好多嘅男人，但係我嘅感動位係素秋第一個，素秋咧就為大家捱棉乾絮濕咁樣咧搞呢呢3個英文字母。我相信近排佢都會覺得 Alice 係 BOD 嚟，可能會嗌咗個 Alice 做 BOD 啊 ，Alice Low 嚇。咁變相我哋話俾大家聽，717 BOD 一人一個嘉賓係硬㗎啦，但係突然之間多咗0.6，咁你大家自己諗下 ，OK？ 咁我講緊我故事就係話咧，近排我見到個素秋係感動咧，就係佢真係好用力咁為大家。點解？因為請人唔關佢事。其實 Hero 入人都唔關佢事，佢冇佣金嘅，佢係免費嘅勞動力嚟嘅，係捱咗好多晚。係啦，我一定斷開佢嘅，斷開佢。咁但係做呢個 PowerPoint 咧，素秋感動到我過嚟同我 talk 啦，係咪？但係我亦都希望大家人哋為我，人人為我，我為人人嘅。好似 Sally 話齋，你見唔見到個感動啊？如果俾啲掌聲啊，素秋先。我哋咧係大家支持大家。我哋話咧近排黃發林成日講句，我哋嘅網球王子話博盡無悔。其實素秋只係希望大家喺呢個 moment 由今日行14日，盡可能一人一個嘉賓，0.6嘅我委派咗佢又係頭先入標嘅所有人咧講埋咗0.6嘅。咁但係問題就話咧。呢個 PowerPoint 係邊個幫我做？我哋俾啲掌聲阿 Ken，阿 Ken， 本來係 ST 嚟嘅，後來變咗 Rachel。琴日係無端端我講幾句係咁做，係咁做。其實呢樣嘢都係直見證到係 BNI 我弱項強項，所以佢就話阿 Sandy 啊，我想做鑽石分會係我不女啊，即係我想做鑽石分會，所以好多鑽石見到。咁然後我交俾大佬717 BOD 一人一個嘉賓。為大家行出一步，而家開始，大家想唔想睇我下面嘅 PPT 先？有想？幾好啊，做嘛？係咪真係想啊？好，掌聲唔該。好，大佬，交你。喺呢個之前咧，其實甚至因為我哋咧點解要搞717呢個 BOD 咧？係因為 Hero 嘅幾多週年啊？10年。係啦，10週年係唔容易嘅呢件事，因為我哋用咗10年時間，我哋依然保持一咁強嘅實力，係點解咧？因為我有好多 Hero 筆嘢喺度。咁我哋呢一個嘅好啦，連翻啦，我哋下一個 slide。好啦，講嚟個搞少少比賽咧，因為我覺得咧有啲比賽有啲動力嘅，如果唔係我哋咧就好似冇乜目標啊，頭先素秋話係嘛？冇錯。咁比賽肯定有咩啊？肯定會有嘅規則，亦都會有獎勵，亦都有罰則。咁我哋最犀利。今次仍然沿用咧男女對決嘅。係啦，見到啦，我哋有 Hero 有 Key 啦。亦都有科嚟嘅，係啦，我哋去男仔同女仔。頭先我已經劇透咗啦，男仔同女仔同埋素秋拎咗5位數字出嚟，今次贏咗咧係有錢分嘅，錢唔重要嘅，錢唔重要。5位數字嘅都。錢係5位數字。但係問題就話男女對決係冇錢㗎，即係俾人租身嘅。我哋女子組有冇信心啊？嗱，贏咗咧係盡量租身去鞭打佢嘅，咁就係侮辱性嘅懲罰嚟嘅。嗱，因為咧滿足翻我哋一個咁正嘅分會啦，咁我哋咧首先咧，我哋未來目標咧都係想一個成為一個鑽石嘅分會，所以嚟嘅嘉賓咧，首先都係要有鑽石級咁閃亮啦同埋實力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唔係鬥人多，我哋係鬥人，我係鬥人均，所以我哋係以每一個組別咧去用人均嘅數量計。如果唔係我哋男子組多人，女子組人工係個合佢唔係幾好嘛。其實你唔好講個頭，係唔會發生。唔會發生。你知唔知點解我哋隊長有邊個？隊長有，Yo，我哋女子隊長，然後我哋男子嘅嗰個 Patrick 同埋歸埋2個徐真真嘅，你哋啲我哋知道。好，但係係
啱嘅。好啦，咁我哋咧點解要分男女之組咧？最主要咧就係我哋男女之組一定要有罰則，因為咧我哋覺得唔好玩。嗰上次我哋邊個贏咗？邊個去 BBQ 俾我哋食啊？唔記得呢啲啊！哎呀，贏慣咗嘅啦。緊要，好，今次重新嚟過。今次咧，我哋男女之組咧就唔牽涉錢嘅，我哋只要牽涉嗰個嘅規則懲罰。咁到時話我哋睇下佢輸咗嘅時候，我哋有乜嘢都男人。我以為你話輸咗個食咗佢。都可以嘅，嗱就問你輸咗個有時講。好，咁所以咧，帶個鑽石膠係非常之重要啦。好啦，點解為之鑽石膠咧？我睇下行 slide 先，俾行 slide。我係唔受控制嘅，你話愛我先。好，我都每個都愛㗎啦，轉咗 slide。好啦，我嘅方法好簡單。出席係重要嘅，所以我哋咧要分幾嘉賓嘅時候要令到出席。只要每一個出席嘉賓，我哋要加一分。咁但係出席係咪就代表會入會咧？呢個肯定唔係啦。咁點樣先會促成到呢個嘉賓會入會啊？同埋係有一個質素，有個意向想入嚟嘅。咁就係我哋做 two on one。咁所以咧，我哋 VH 咧會預留咗時間啦，同埋我哋會用埋我哋好多唔同嘅團隊、筆電啊、團主席啊等等咧，會係 stand by 咗大家去約一啲嘉賓等我哋做個 two on one 同 coffee meeting 嘅。係啦，呢個 two on one 就係講會前，只要成功約到呢個 coffee meeting， 我哋去見佢嘅話咧，我哋就有3分嘅增加嘅。好啊，嗱，聽住啊。咁當然啦，最終嘅結果啦，呢個都好重要。就成為當我哋協和分點嘅話，我哋會加10分。好，嗱，今屆咧，我哋填嘉賓入去我哋嗰個接龍咧，係要收埋錢先可以填入去嘅。係啦，即係大家記住，係收埋錢先可以填接龍嘅。或者係你一定肯定收咗佢錢先，如果唔係你要食嗰一條數啊。係啦。我想問次序係咪咁㗎？係。即係要嘉賓出席咗先再 coffee meeting。唔使嘅。唔使，次序唔使。你約到總之你可以成功入會得㗎啦。你入咗會可以唔使經呢兩個都有分嘅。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 ，two on one 咧，我嘅成功率係100%嘅。無論阿 Danny Sir 好，無論阿 Sylvia 好，我哋真係去 two on one 咧，我係成功率100%。大家多啲用我，呢14日我完全交俾大家嘅，張大人可以放假。因為咧入會，我同張大人打手掌。我哋咧入會咧，我張大人好開心啊！標啲錢入會都 OK，佢都接受嘅。係啦。好啦，咁咧我哋咧點解攞到頭先嗰5位數字啊？同錢我計嘅話，頭先話要講錢嘅話咧，錢係分俾咧最高人均貢獻度嗰一個10大產業組別。組別係啦，你記住組別啊。男人粗人緊。係啦，冇可能㗎，男女係中質嘅咋。咁然後咧組別啊，記住啊，但係喂，我組得4個人喎，唔緊要嘅，人均我哋除翻開去嘅 ，OK。好啦，所以咧記得啦，就係我哋好簡單亦都公平嘅。好，下一頁。好啦，咁我哋咧講5位數字點樣用咧，就係我哋唔理嘅，總之交嗰5位數字俾你個組咧，就你哋自己去 happy 啦。係啦，自己嘅。你可以買晒啲便嘅膠原蛋白或者同學不中間嘅嘢做網站，或者去出身邊度做啲純係性啲甜，現金定係禮券嚟？現金嚟㗎，你俾人呃開啊！我哋就會禮券要成手。好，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哋差唔多啦。嗱，講完之後咧 ，Andrew 又入嚟啦，咁我哋講。就要同阿 Andrew 講，因為 Andrew 好重要啊嘛，同阿小野。嗱，就係我哋組別啊，組別贏到有5位數字啊。咁我哋分2個禮拜嘅，我第一個禮拜咧嘅 deadline 就係下個禮拜4，係第一次分錢。然後第2次係下個禮拜3，又有錢分嘅。係啊，好犀利㗎。好。所以我哋精準嘉賓一定係有鬥質素。好，嗱，今日開始要接龍㗎啦。好，今日。好啦，有冇有信心攞到呢1萬？攞到呢5位數字？有信心嘅組別舉手。哇！攞晒。Rita 哇，喺 Alex 陳文偉 Matthew 哇，阿 Dave 哇，關張成舉手。嚇？冇聲定贏緊我哋女仔，唔冇得問嘅。好，可能自
至於點樣去做到呢件事咧，唔緊要嘅嗱。我見到啲人冇反應咧，可能佢覺得唔夠信心，點樣必勝？咁陣間我必勝秘笈咧 ，Sandy 會傳授出嚟，大家用心聽一聽，咁你就可以唔易揸住秘笈擺翻嚟先啦。好，咁我交個時間就係咁樣啦。鑽石嘉賓係點樣嘅咧？係每人一位就夠，因為我哋咧只要係每人一位加0.6，咁我哋就會完成到我哋今屆嘅嘢。所以有啲上少少配套嘅，就係咧我哋收集咗大家啲嘅上下游啦，想要嘅即係新入會嘅會員點樣幫到你生意？你只要咧符合揾翻我哋之後放出嚟嘅 list 度咧，向住嗰方向揾呢個新嘅傳統會友俾我哋有筆面就 OK 啦。咁但係我哋要精準有質素，係啦，有需求嘅。好，加把時間俾 Sandy 啦。多謝阿 King 做嘅，少少叻叻咁樣。好，俾掌聲阿 Jason 先。嗱，其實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唔會講大咯。以下 PPT 只係得36張嘅啫。咁如果係大家咧聽到咧，我就會繼續講；聽唔到我都講埋佢嘅，即係最多唔食晏嘅啫。OK。其實我哋成日話嚟 BNI 唔係講感情，賺錢先。可以講愛情，愛情好貴嘅。我哋假設每人有幾多錢喺度？10萬蚊。大家想將個零擺喺後邊啦，做生意，定係將個零擺喺前邊咧？我哋舉手，將個零擺喺前邊嘅舉手，即係冇啦，即係所有零都要想喺後邊啦。咁我就話俾你聽，原來請嘉賓個零即係擺喺後邊。講完㗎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咧每個人物資源，有啲係 I 人，有啲係 E 人。嚟到 BNI 佢個系統話俾你聽，你用住，其實可以用埋後邊嗰個人物網絡，後面好多零。但係我哋個井係會枯嘅。如果假設間由呢刻開始，我哋 Hero 唔再請嘉賓，冇人入，但係有人流失喎。我想問下，10年後今日嘅 Hero 或者今日你嘅生意冇新客，淨係舊客去裝，你嘅生意後邊有冇零？所以請嘉賓真係要㗎。所以我哋為自己後邊啲零掌聲，後面嗰啲鑽石掌聲，俾啲掌聲大家先。呢條都老土㗎。同埋第二個就話啦，廣告真空啦。如果想知道點解揾我，我唔講。同埋今日咧講緊點樣請嘉賓。就問你咧，上一次 BOD 講過個好好嘅分享，就係喺 WhatsApp 呼吸式咁樣，呼吸式係點啊？總之你好自然咁樣散出去啊！但係今次 BOD 我係唔要呼吸式，我係要精準式，係令到自己失去呼吸。冇錯，哮喘或者係斷崖式嘅。點解咧？因為今次我哋要精準。咁我哋咧一陣，我哋來不接待會發一張表俾大家喺大台嘅，你哋大家圈咗佢就得㗎啦。圈咗有邊個？因為今日咧好遺憾咧，就本來咧我哋係有依個㗎交流8分鐘嘅，但係因為今日嘅人數咧唔符合我嘅預期啊。但係今日我希望大家有一樣嘢去揾翻，因為你哋組別啊嘛，今日揾翻你嘅組別做 partner，因為我係2個人一組㗎，喺你哋個組別裏邊2個人一組，你哋揾翻一個冇到嘅筆點去寫一封Sandy 嘅情書，馬情書有冇睇過啊？近排寫俾我一樣嘢係俾我嘅，而家現場嘅寫俾我，就係你哋而家已經有個嘉賓個名同個電話，你寫俾我，交俾我，係啦。咁樣寫俾 Sandy 嘅情書，而你哋嘅組別另一個冇嚟嘅筆點，你同我2組，大家寫大家本身有嘅嘉賓，互相 motivate 佢，係啦，要交俾我嘅，要交俾我。你明白點做啊，Sam仔？你哋喺邊組啊？拎出嚟，你過嚟先。你喺邊組啊？你食物組有邊幾個人？28場傾，俾我做乜嘢啊？你仲有邊個人？有聰明媽，有妹姐，有
邊個人冇嚟？嗱，你哋可以揾現場嘅，但係都希望你揾冇嚟嘅，話翻俾你聽。我要亞麻啲情書裏邊係有佢嘅嘉賓同打電話。咁咧，聽日要交俾我 WhatsApp 俾我 ，O 唔 OK？大家 O 唔 OK？冇嘅，我會嚟揾大家嘅，用一啲好卑劣嘅手段。Gary 同我拋一添啊！係啦，Gary 同我拋一添嘅。咁好啦，今日咧我哋本來係要分小組嘅，就唔做啦。但係今日我哋可以發問，其實你哋喺請嘉賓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啊？嗱，我係透過咩咧 WhatsApp 去展覽會 call， 我同阿 Clement 上一次都 call 咗啦。我哋去展覽會 call 咗啲人，我會叫佢標啲零嘅。同埋咧，我會但係喺展覽會有啲重要嘅組別啦。同埋我好簡單，俾個比喻。今日我希望下個禮拜一俾兩個組別，話係地產容易啦，但係我要係跑到數嘅地產。OK， 地產你哋有冇人食地產？有冇人食過飯啊？餐飲、副餐好多嘅，餐飲、餐廳、茶餐廳、西餐廳、人民禮都食㗎，或者係私房菜。私房菜有啦，聰明媽係咪？咁我希望係大家去做好呢樣嘢，同唔同意先？我希望大家明白咧，我唔係代表 Hero 㗎，我係只係代表 Sandy， 代表係張大人嘅張太。但係點解我出嚟就希望大家一人一啲力量去做好我哋個會咯，因為都係嗰句，如果唔係，根本冇可能賺到錢。所以你哋唔好講，其實 BNI 系統請嘉賓係非常非常之重要。有啲咩特別問題問我？冇啦嘛，冇問題即係我有問題啦，咁我會揾大家嘅。咁同埋咧，我希望咧當請嘉賓嘅時候咧，有兩樣嘢係好重要嘅。其實咧，阿 King 有同我講點解會入到嚟 Hero 咧，只係個 timing 嘅啫。係啊，佢啱啱。阿 King 你可以分享下，你點解入 Hero 啊？因為啦，俾啲掌聲嚟，傾先。給我出去！Hero 裏嘅故事。係啊。收錢㗎嘛？係，你講。你講你入會嘅故事。係佢話咧，如果唔入會揾人做喎。呢個係真實嘅。係。呢啲其實係咁，其實嗰陣時就啱開始做生意啦。咁就好想擴展嘅人，咁啱就接觸到 Hero。係。冇錯。即係啱啱咁巧，然後有人話俾阿 Matthew 聽 ，Matthew 我揾咗佢，就係咁簡單嘅咋。所以基本上就一路咁揾人，你係呼吸式咁揾人，但係問題係有用嘅。時機同埋呢，即係 Sally 咁樣，你喺呢度需要我哋啲乜嘢啊？有冇諗過我哋個分會你攞咗啲乜嘢，或者需要啲乜嘢？你當時你入會個原動力係乜嘢啊？真係想揾大，即係想揾擴大嗰個 business。我成日咧同係啊，點解我請咗嘉賓咧？我係會話俾你聽，你試下一度可以困住我8年嘅地方，你想知係咩地方？好信。仲要我嚟到呢度，我係行系統啊？點解嘅？我行系統係好恐怖。仲要係我話然後我話阿陳文禮，我係可以用阿 Cindy， 我又可以用喺呢度有好多 Canvas， 我又可以用，有免費好多免費頂尖嘅員工我可以用，但係唔使俾錢。近日咧，我有個會外嘅人俾咗一個Facebook 嘅講咧話，嗰人咧講 BNI 講得好好，俾啲掌聲啊 Dr. Benny。都係 Benny 喺自己網站講，佢喺10年，佢話喺10年佢唔係淨止賺到幾百萬，佢仲要寫話有樓有車啊！佢話有樓有車嗰度佢就想嚟啦。佢話佢點樣？但係頭先我問阿 Dr. Benny 咧，佢話你想人嚟 BNI 唔係咁講 BNI， 即係咁講你膠原蛋白好多80%嘅膠原蛋白，而係一句原來入咗個商會，所以好多有生意，咁佢就話你個商會係點？咁啊多啲同阿 Benny dance 同埋喺網站都有嘅。咁所以咧，我哋叫嘉賓係講需要，但係首先係做咩啊？今日大家唔該係你喺你嗰個電話發一張，大家
咗你個張 BOD 出去有嘅，嗰舉手。都多喎，即係 Sam 未啦，阿 King 啦，我個偶像啦 ，Andrew 未啦。我係睇我唔到，我唔開心。俾你入到位。嗱，我唔班門弄斧，亦都唔講啦。咁然後咧，今日咧我講個重量級嘉賓，嗰個唔係 Ricky， 我本來想叫佢講嘅，講點樣上山咯。頭先佢上嚟，不過我哋俾啲掌聲，我哋係 Kenny。哇！真係喺呢一個 moment 咧，叫我分享咧，即係唔知分享咩，因為點解咧？啊 Josephine 又講晒啲原因，阿 Sandy 又講晒啲方法，咁我分享啲咩咧？嗱，咁啊3日收名圈喎，或者我要盡快結束食早餐啊！不過咧，我頭先喺度諗下，究竟傾啲咩咧？即係諗啲咩 make sure 啊？喂，其實頭先即係我做個 conclusion 啊，阿主席講話，喂，我哋 BOD。喂，其實個個分會都搞 BOD 嘅啦，我講嘅太有震撼力嘅，所以有啲 background music。咁所以咧，即係個即係一齊去，用得㗎啦，得唔得？得啦，用翻咪咧，用翻咪。咁啊，所以咧，即係基本上我哋 BOD 咧係一齊去搞呢件事啦，係咪？即係其實個個分會都搞 BOD，咁我哋點解都要搞咧？其實我都有諗呢個問題。即係我講得咧就到啲啦，即係我哋以前 Hero 有講過話，我哋唔搞嘅。不過咧，我哋今次搞，我哋會唔會係一齊去做一件事咧？不過我想問下，喂，互動下，即係呢啲後排觀眾，有冇人喺 BNI 未揾到生意嘅舉手？我哋一齊幫下啲會友。有冇人喺 BNI 未揾到生意嘅？有冇？喂，真係冇。揾得唔夠多，揾得唔夠多得唔得？唔夠多可以舉手㗎，唔夠多。我似邊個型？所以咧，你聲條銀錢做唔做嘢係好難重要，係好重要。咁啊，上個禮拜嗱，我知有部分咧冇參加過 BOD，所以咧我哋就精華節錄。即係其實咧，阿陳文爸爸咧，佢有個係拋地，係啦，佢拋地嘅時候咧。佢有講過就係話人物咧係錢物，大家呢啲 common sense 啊。咁喂點解人物係錢物？錢啊，即係人物係錢，係。流量密碼錢物。係咁啊，你哋點解你要帶佢入嚟咧？即係我吸收到係咁多，即係我覺得好重要嘅。點解你要帶呢啲客嚟我哋嘅 BNI 嘅平常會議又好 BOD 點解你要帶佢過嚟先？係咪先？其實係去 show off 嘅，即係話俾咧，喂，你身邊有幾多人物網絡啊？即係嗱，即係有個活生生例子，好似琴日我同 Benny 咁，佢要見一個客，而嗰個客咧幾年前嚟過 BNI 嘅，就係阿 Michelle， 即係我有個客係做酒嘅 Tequila 嘅，咁佢最近咧揾咗我做一單嘢，係做一個即係都唔怕啦，踩劇嗰啲都唔係錯嗰啲，咁啊問我喂，想做一個新嘅產品。咁啊，係喺不丹攞啲水翻嚟香港，喺香港做一間上床嘅。即係我聽落去咧，成件事係黐下姐嗱，嗰啲重點人物到咗啦。睇嚟我貪心啦，應該即係重點人物到咗，即係嗰個情況就係聽落去好奇怪嘅。不過我就諗，咦？喂，你喺香港開水廠，咁其實我好需要呢個 project 嘅，點解咧？因為做呢啲 project 咧，我可以收個 management fee 嘅。即係佢俾個 project 我跟，我一個月即係我開佢2期嘢，係咩都唔使做，即係我幫佢睇住個廠嘅啫。咁最尾即係當然我揾咗，因為我哋分會暫時未有地產，我揾咗隔離分會揾咗個鋪喺樓上嘅，我而家倉樓上。咁我揾咗 Ivan 條死仔咁樣就幫手搞個食牌。咁啊揾阿多德 Benny， 因為多德 Benny 嘅背後有個嗰個益生菌嗰個。咁其實咧。點解嗰個客會揾我咧？佢就係幾年前嚟過我哋分會，佢知道，即係嗰陣時我好似係咁啊，知道喂你商會入邊好多人喎，即係咦佢係乜都唔識，因為個 project 係阿 Michelle 個細佬嘅，咁 Michelle 個細佬咧喺外國翻嚟，佢乜人都唔識嘅，佢就需要揾一個又識物流啦，人好多㗎啦，咁其實佢就係因為佢記得我喺個商會 ，Michelle 最尾冇入過會嘅，但係佢記得我啊。喂，阿 Kenny 背後有好多人應該幫到你，
所以就介紹咗佢細佬俾我。咁啊一拍即合，其實8就中咗幾個，即係我自己又中啦，啲會友又中啦，其實係會帶動到生意。所以就頭先喂邊個想要多啲錢嘅，話我哋嘗試下。我覺得最簡單，即係雖然明嘅請嘉賓係難嘅，係超勁難嘅。不過喂，不如簡單啲，大家試下今日。喂，阿 Sandy 會 send 個 script 出嚟啊，即係將你身邊10個，即係你認為亦都有啲 potential， 佢需要網絡嘅或者需要錢，即係佢都需要錢嘅，你 send 俾佢話佢知，喂呢度有個地方，喂我哋係準備搞個相機人 ，send 10個，跟住打5個電話，睇下會唔會中到1個啊？係咪？即係我覺得啲嘢行動化，好似阿 Victor 頭先講，喂數據，我哋就將個行動數據化，試下好嘛？即係喂大家一人試下請唔多啊嗱，我覺得咧，即係我都做過主席，中心邊啲劑嘢咧，真係最有誠意嘅，即係有冇人未收到主席嘅短信㗎？收唔到有冇收唔到主席嘅 message 啊？即係叫大家請咁樣，有冇人冇收？應該冇喎，個個收到晒。嗱，我做主席嘅時候咧，好老實，我就唔會做啲咁嘥時間嘅，係咪先？幫大家知事，即係但係咧，我收到啲 message 咧，即係我除咗收到佢咧，仲收到佢入會有張卡嘅，我呢度借少少時間多謝。即係 Josephine 做主席咧，好窩心嘅，即係佢會獨立 send 個 message 出嚟，搞到仆街啦，覆唔掂喎呢隻嘢，係咪先？我無論點都要覆翻2句，係嘛？收住呢隻嘢。可以讀得回。係嗱，大家嗱又係前主席，1隻2隻你都要拍呢個，1.6你都要嗱金劑嘢嘅貴數嚟㗎，得唔得 ？OK， 得唔得 ？Kevin，我2.6。Raymond 呢啲你起碼4嘅啦，真係唔好。喂，咁我交翻個時間俾 Sandy。其實我補充一句一樣嘢咧係，都係呢個價值。價值唔係自己俾自己，係人哋俾你，唔係，係大家俾大家，唔係，價值你自己心裏邊，唔使 show off。但係我話俾你聽 ，BNI 嘅系統正正咧係啲人一定要俾錢你賺。你點解 Jeff Cobb 啊？我識佢好多年啦，今日冇翻阿 Mastella CEO 會叫佢翻會。我成日都講嗰個故事就係話，我唔叫佢入嚟，佢唔會介紹莊白集團俾我，因為你拉嗰個人入嚟，佢好自然咧係會行個系統咧係會俾生意嚟，所以你個零咧先可以袋到落袋。嗰個俾掌聲我哋跟住好多個零袋落袋，而個零唔會擺喺個1嘅前面 ，OK？ 咁然後最後仲有30個 PPT 嘅，咁最後可唔可以大家起身？今年我哋來賓接待要做咩老細？其實我話我冇咁誇張嘅人，啲人我就問佢啦，咦 Sandy 來賓接待你不嬲都誇啦啦㗎啦，誇張㗎啦？唔係啊，人嘅 comfort zone 成日縮埋，哎呀唔得㗎，我請唔到嘉賓，哎呀咩唔得？喂，為咗錢行多步啦！集文咧點解要上4300嗰個山啊？後邊有我喺度，我本來諗住伸佢落去啊，我喺4300等緊佢，但佢隻嘢精啊，風大雨大，停一停先啦。因為重視嘅唔係去到4300，我哋今次重視係個過程啊。好似張生邊話齋係乜嘢啊？過程我哋問下集文一上去4300，5個人，但係有回憶有經歷，各盡無悔。大家唔該喺一刻。拖住你隔離嗰個可能係你最重要嘅人，拖住佢。陳文爸爸將佢轉會啊嘛，都咗生係啦，佢本身嘢唔同啊，係咪先？好，大家可以大家，我哋有機會同喂呢個影咩相？我哋叫佢陳文影啦，陳文你過嚟影相，係快啲你嚟，係我哋影嘅，我專登過嚟影相㗎。你喺度係我哋而家為咗我哋嘅106，1、2、3，係啊，我想補充少少，呢個跨點咧，其實咧唔淨止係心理上跨嘅，神文爸爸嘅上太好啦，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因為咧我哋 send 嘅 message 出去咧，其實係啲人等啦，我 send 好耐㗎，你冇諗到可能 send 出去嘅時候咧，佢好中意嘅。點解咧？因
為其實我公司咧最近都係遇到一個情況，我覺得我 send 啲賣廣告出去咧，其實好似對方未必中意睇，結果我都硬住頭皮聽陳講一講 ，send 咗出去俾啲客，結果個 feedback 係乜嘢咧？佢係 OK 嘅。第一太影最大啦，我個老細揸住張卡片叫個高級嘅同事同佢哋處理咗，仲安排咗個見面。冇問題。咁嘅同你打下。我記得阿 Keith 咧，以前我哋嘅筆點就介紹咗好通常嘅，但阿 Keith 話：Sandy 我介紹好通常未必中意嘅，因為點解好通常嗰人好實實在在，你個呢邊 college 都 OK， 但係結果我而家係一個好 power team 嘅合作伙伴，我同阿好通常啱啱突破咗我個8位數字生意。8位數。所以咧，嚟緊你哋咧邀約嘉賓信息咧，一定要 send 出去。你哋邀約嘅人可能等咗好耐。係啦，最重要就係我點解可以賣俾嘅張大人？個女仔嗰陣時佢真係男神嚟㗎嘛，我咪跨出嗰步。佢 send 出嚟，你得唔得閒啊？咁啊得啦，好就係爸爸住啦，交咗俾你哋。多謝你影相就得㗎啦。好，各位早晨。早晨。咁啊好多謝大家邀請啦。咁嗱，我想講兩樣嘢先。第一樣嘢咧係其實喺同大家分享之前咧，我係啱啱先去完Sunshine做分享，因為大家咧同佢同期做 BOD， 咁所以咧大家要加油，係咪啊？慘啦，新生。係啊，佢好慘我都話，係好冇陰功。好啦，咁但係我好想分享一樣嘢咧，我記得我係幾年前認識 Hero 嘅，咁但係頭先咧阿 Kenny 講話佢好懶啊，冇話追邊個冇啦，但係我記得我當時識佢嘅時候咧，我係記得我喺澳門識佢。哦，唔好講落去，唔好講落去。係我幫緊另外澳門嘅分會做活動嘅時候，我見到佢帶住佢嘅財務秘書，帶埋其他人一齊過嚟，佢不斷做低位傾。咁所以我成日都講前人種樹咧，後人乘涼。所以大家有今日嘅 Hero 係咪應該俾掌聲？我分享咧今日都清楚咁啊，今日阿陳文你過嚟分享下啦，咁啊點樣做 power team？ 有邊個真係好想要喺成個 BNI 入面有 power team？好啦，咁我咧自己做 power team 冇得一個字嘅啫，因為窮。我自己因為窮，即係我自己好坦白嘅，因為我好想多啲人。我成日問咩叫企業？就係如果係你要增值自己不斷去揾生意咧，嗰啲唔係企業，嗰啲極其量係專業啫。如果你真係覺得係企業係咩咧？就係你今日坐喺度成個月唔做嘢，你盤生意可以auto run嗰啲叫企業。就係意味著，如果今日你嚟 BNI， 我就好中意問呢個問題。有30個人每日打電話俾你話俾你聽，我有個客喎，我有機會可以同你合作喎，有機會個客想揾你做嘢喎，呢啲叫企業。咁所以我想問各位，有邊個好希望每日都會有一啲每日打俾你話俾你聽，我有個客想介紹你嚟邊個想問？如果想咁，有邊個而家真係覺得自己咧仲想問多啲嘅？咁如果係咁咧，唔好睇波住，睇一睇先，係啦，好緊要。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自己咧個 power team 咧，嗱雖然我成日講啲銀碼咧，有啲人咧，例如 Sandy 媽嗰啲覺得咁少銀碼好講啦。Sandy 妹。Sandy 妹係啦，咁但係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咧，對我嚟講，1蚊都係錢啦。尤其是今日咁嘅香港，我覺得就係賺得1蚊。有啲人話講話10蚊你好忙，我成日都講啦，唔忙就死㗎。我寧願忙啲。不過我話我唔夠忙，我啲伙計仲忙，咁就仲好。咁所以我希望各位係咩？如果今日你話俾我聽，你好樽頸，你生意都好似好艱難嘅話，我希望我一陣分享幫到大家有啲啟發，好嘛？好。今日我主題係咁嘅，就係唔好不要空口説協力，就係齋講冇用，真係要做，真係要吹，即係咁樣冇意思。咁所以咧，我唔知道大家係咪真係好想有好多協力團隊？如果係咧，我好中意問個問題：點解咁多人想有，又唔係個個都有啊？即係個個都想有，但係點解唔係個個都有？同生仔一樣，緣分未到繼續，未生就係要做到有。咁我幫下大家就，因為咧要做一個協力團隊咧，我覺得有樣嘢好緊要，就係你唔好期望人哋俾你，你要自己落去做先。咁我記得我自己入10圈嘅時候咧，咁嗰陣時我哋有9個行業聯盟，咁嗰陣時咧，我頭3個月我都覺得 OK，就係咩主席好中意咁講啊，好有請下一組教組上台咁樣噶嘛，咁我咪上台咯。咁一上台，好有請第一個實文分享啦，咁我咪講25秒咯。咁講完，好有請下一組。咁一路3個月我都 OK 嘅，直至第4個月唔
係好對路。有個嘉賓會同我哋主席咁講：啊，你哋分會咁得意嘅，好似唔係好明白咩叫組咁嘅，一個人都叫組嘅，你哋咪唔係好明白組嘅意義啊咁樣。我覺得我俾人串，跟住我就同主席講：我話喂，可唔可以幫我放翻去專業組？我唔想做教組。咁佢就同我講：咁你係教育㗎嘛？咁我話：但係我而家得一個人啫喎。佢話：咁我話：咁你幫我揾多啲教組嘅人咧。佢就同我講啊：你揾多啲冇用㗎喎，因為我揾嗰啲未必啱你㗎喎。如果你要嘅話，你要自己揾㗎喎。咁我咪心諗咯，我自己揾到準備為 BNI 個個話幫我揾㗎嘛。咁但係我再過多3個月，我就發現又唔係好對路啦。就係我每一次同啲會友釘書完之後，我就話啊，我想要咩合作伙伴，啲會友同我講好，但係到最後都冇幫我揾。咁我就開始咧諗緊一樣嘢，就係點解咁難？呢個我哋咧可以認低佢先。你就問下自己，呢10個原因有冇啲原因你係中咗嘅？點解做唔到？例如你同人啲信任麻麻地，又或者會唔會係根本你同佢傾協力嘅時候都未傾好利益分配，冇規矩？又或者會唔會係嗱？我好坦白嘅，有一次我做 MC 嘅時候咧，有個會友咧就同我講，佢話啊嗰個會友點解寧願咧就同嗰個人合作都唔同我咧？佢同跨分會都唔同我。咁跟住我有個 MC 就真係走埋同佢講喎，咁你咪檢討下你自己先咯。咁跟住咧嗰個人就走埋去咁講，我冇問題喎，你做咩話我？我梗係問你點解嗰人唔幫襯我，幫襯佢喎？你話我做乜嘢？跟住我個會友就講嗱，唔好介意啊。如果你嘅服務同產品係好嘅，佢做咩幫襯其他人？咁你檢討下你自己先。所以咧，有時我會問其他一啲分會咧，啲會友成日講啊，點解個會友咧明知我有佢唔同我合作，唔好怪人，要檢視就自己嘅嘢到唔到位，同唔同意啊？咁呢啲咧勁低佢先好啦。不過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一個好重要嘅原因。有冇聽過做老闆要努力㗎？好啊，但係 BNI 咧努力係唔得嘅。有冇見到老闆10年都好努力㗎？但係終須都乞食㗎。係啦，因為唔係努力㗎。BNI 除咗努力，仲有一樣嘢係要識得借力。你冇借力，你齋努力，有啲人成世人都唔識得借人哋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好想幫下大家手，我點咧？我而家咧有9個 part team 㗎，即係全部 BNI 有9個 part team。咁你發現係咩嚟嘅咧？我認一認先。呢啲好得意嘅，咁你見到呢度有7個人嘅話，有啲你識㗎啦。好啦，但係我想講呢個係校長嚟嘅，呢個係校長嚟。咁啊，呢個都係校長嚟。咁我哋咧個 party 好得意，我係講咗咁嘅規矩，就係咩？我哋個個都想識校長嘛，冇問題。咁我哋咁啊，每個月 commit 每個人都要邀請一個校長。約校長做咩咧？就係話俾校長聽，我哋1個鐘好想見下你，我哋會帶6、7個專業嚟。做咩？每人5分鐘同佢 present 完之後，佢會邀請埋副校啊、主任嚟，聽完之後得就得，唔得就算咯。我哋嘅 commitment 係咁，咁但係我哋到而家個高升率係80%，就係譬如6個人去5個都中嘅，我就講呢個係咪？咁樣去，呢個咪就係呢個校長，呢個又係，呢個都係。咁我想表達一個好簡單嘅地方就係，如果你要做 party，知唔知成個過程入面有咩最大嘅體會啊？就係你唔好期望人哋俾咩你先，你自己都要承諾你肯俾咩出嚟啊？係咪？好啦，不過第2個問題出現啦，你估有冇啲人係好唔生性唔約嘅咧？有冇啊？咁唔約咁點啊？冇喺張相出現。咁我哋琴呢問係咁啊，就係你唔約唔緊要，下個月我哋約嗰啲你唔好見。我好中意同啲會友講，你知唔知咧？其實咧，做老闆咧，有啲人成日都話好有樽頸位，升唔到噶嘛。其實你講咁多嘢都係藉口嚟，係藉口嚟。你有冇發現個行業有幾個市場有幾差，但係有啲同行都係勁噶嘛？市場差同行勁，咁我成日問啊，點解我哋唔抱怨咧？個市場差應該一齊差噶嘛，但係你發現又唔係咁喎。就係因為每個人都要問下自己，你喺嗰個過程裏面 breakthrough。所以，與其你咁多藉口同理由，我成日都講啊，呢啲人咧令到你成功唔到，最重要係因為2個字，就係惰性。惰性，人好違反，做老闆其實最違反，就係因為要不斷突破。所以咧 ，Elon Musk 我唔知上次我做 PhD 有冇同大家分享過，知唔知 Elon Musk Tesla 幾多年成立㗎？
有冇人對 Elon Musk 有印象㗎？好啊，咁我教大家，佢 Tesla 成立係2013，但知唔知2014做一個好重要嘅舉動，就令到所有董事會同埋股東發晒爛渣、發晒台，知唔知佢做咩舉動？踢走個創辦人。唔係 Elon Musk 冇踢走到。好，咁我就教大家，佢喺2014年嘅時候就全部董事嘅股東開會就講，我哋要將我哋用咗幾百億嘅研發嘅專利同埋技術，我哋無償公開。我想問，如果你當時嘅股東董事會要講咩？聽佢講無償公開，咪就冇粗口，好正常，搞錯啊！我哋用咗幾百億嘅公開，但係 Elon Musk 係咁答㗎。你驚咩啊？你咪唯一驚我企喺度等佢追到我哋啫嘛。但係我好想講，我公開咗之後，佢睇我哋嗰啲文件都睇半年啦。佢真係要量產都1年半啦。2年後，其實佢追到嚟，我哋已經去到第2度啦。所以你嘅假設係講咩啊？你假設係有原地等人追，但係 Elon Musk 從來都唔擔心，因為點解？因為佢拱高人哋，就等於鞭策緊自己進步。所以今日你有冇發現佢最勁嘅地方係咩？佢係不斷打破緊佢自己嘅惰性。SpaceX 又上市，其實佢嚟緊仲有2個 AI 會上市。我就好專問人，佢咁有錢仲使做咩？但係因為根本唔係為咗錢而做嘢，佢係不斷超越緊自己，佢做緊 greater self。咁所以我問各位，你今日你話做協領團隊付出咗幾多先？咁我自己咧有個搞笑嘅笑話咧，同大家分享下。講一講咁容易啦，係咪真係咁容易做咧？咁我分享一個我曾經有嘅例子。有一次有個學校有個校慶40週年，佢就講實問啊，我有40週年，我想問你幫我搞成個典禮。咁我話咁你有幾錢啊？我話20萬，佢話，但係我要包咩咧？我要有啲人做舞台表演，我要有啲遊戲俾啲小朋友玩，我要有攝影嗰啲任何嘢。咁我嘅個 budget 咧好少啫，20萬。咁我想問下20萬入邊，你覺得有幾多個會友參加會比較好咧10個。10個。4個。20個，好啦，咁我答大家嘅。如果啲會友你覺得係2、3個咧，其實有個概念係咁諗嘅，就係因為人越多，即係代表咩？個餅就越少。咁但係我自己咧，嗰單入邊咧，我就邀請咗啲雜人去，唔多10零個啫。好啦，又估下我喺個電視入邊賺咗幾錢？梗係賺咁多喎，因為介紹啊嘛。係啦，咁我咧喺成單入邊咧，我話賺咗2000蚊。好多喎，真係好多。你知唔知？你知唔知我嘅伙計同我講咩啊？老闆，其實呢啲 job 最好以後唔好做啦，冇做啦。跟住我話做咗先啦。1蚊都係錢。係啦，跟住咧，好好喎。因為咧，我話我賺咗2000蚊，但係我話我想攞咧，我唔係攞2000蚊，我想攞15個會友對我認可。而最感恩嘅地方，當日真係15個會友同我一齊做得好成功嘅時候，當場已經有3個校長話嚟緊，我啲校慶都揾我做。你知唔知道我嘅會友唔係我嘅聽到之後，佢個感覺係點啊？又嚟6000，跟住我話。我聽嗰個校長講，佢話好似筆值都冇20萬喎，佢話錢都冇。跟住我話，但係我好想表達嘅地方係咩咧？就係、是、我好中意用呢啲活動咧，係買啲會友啲衫。我係好中意，因為點解？因為我係好大體會，我成日都問：如果你係會友，你聽到我講今次20萬，我揾咗10幾個會友幫手，我賺2000，你嗰個會友點睇我？你做咩賺我2000蚊？如果係咁，你做咩賺我2000蚊啊？咁我啲會友你唔使同佢合作㗎。係啊，我係好坦白嘅，因為佢唔識得感恩嘅人，你唔需要幫佢。但係我好想講，呢15個會友，因為見到我咁嘅時候啦，佢哋之後喺上3個月介紹咗28個校長俾我做咗160萬爛生意。我想表達嘅地方係，當你要去做協力嘅時候，我總係會問
你付出咗乜嘢？你令到其他會有點睇你？呢個先係個最重要嘅 concept。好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我哋做咩成日希望人哋為我哋帶嚟啲咩？但係我總係覺得你犧牲咗、付出咗先講。你唔做嘢，你唔使講其他嘢。咁所以大家嚟緊 BOT， 我都係講個問題，有邊個真係為 Hero 願意付出㗎？我係啊，邊個會承諾喺今次每個最少帶2個大家需要嘅合作伙伴嚟？我係啦，咁唔舉手嗰啲講咩咧？0.1我係你咧，我就會願意帶多啲。咁我自己咧，而家都差唔多係就嚟3金章。咁呢度有啲就應該好勁啦，大律師啊等等嗰啲。係啊，係得巴閉啦，巴閉。係啦，標章啊，好啦，係啦。但係我想講係咩？就係真正你邀請一啲合作伙伴嚟，真正幫你嘅，唔係你單想幫啲會友，你係幫緊你自己。咁我自己咧就喺疫情嘅時候，我生意真係好差嘅。咁我係有一次喺 BOT 入邊有個會友邀請咗個嘉賓嚟，先令我起死回生。咁所以我每次我遇到 BOT 我都係覺得好興奮，因為我唔知會唔會嗰個機會又令我有一個跳板跳上去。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各位咧，我哋要做就做好佢，就唔好淨係做咗佢。因為呢個係一個格局觀念問題。好啦，咁啊另外我亦都想送埋呢個俾大家。如果你真係做 party 咧，其實呢5樣嘢大家要做嘅。咁我自己咧第一就係盡快去拉 up 你成個嘅聯盟係緊要嘅。無論服務嘅產品係咪有同類客戶，其實呢個係一個聯盟嚟。但係第2樣嘢，我覺得更加重要係咩？唔該定性下你哋嘅目標客戶群。有啲人咧好懶啊，乜 Q 都有你客戶嘅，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唔係。專做好一個客戶群，你已經好勁。人係需要細化嘅而家。第3係咪真正了解？嗱，我講嘅了解同信任咧，唔係淨係講嗰把口信任，日劈走嗰啲叫信任。劈得走多都唔代表信任。但係我講嘅信任係咩？我其中咧有個老闆係咁嘅。喺 BN 啦，我唔知大家有冇人識一品豆漿啊 Jeff 咯。阿 Jeff 咧成日同我傾偈，我琴日先同佢打完波，佢就同我講 ，Ringo 啊，如果有一日我夜晚凌晨2點打俾你，我話我需要你即刻出嚟幫我，你估你會唔會願意出嚟？會咯。你會唔會問我點解？跟住佢就同我講，如果你問我點解嘅，其實你都唔係我真正嘅自由。真正嘅自由係你一句出嚟係唔使講嘅。第2樣嘢，有冇聽過劉德華咧分享過咩叫真心朋友？真心朋友佢咁樣講過，就有一日你個朋友喺街度打人，有好多人勸佢唔好打人，但係真正嘅朋友就係咩咧？你一齊打，唔問原因先。我係認真。當你問點解問原因嘅時候，你同佢信任咁，因為我懷疑你做咩打人。好啦，聽完咁啱嘅即係想打人，唔係啊。係想表達，究竟你喺 Hero 入邊，你同啲會友嘅信任度去到幾深？有時講笑咁講，我淨係每個禮拜翻會就好深，對唔住，有幾深都唔會太深。深係啲咩啊？有冇啲朋友咧？你講一句，你幾忙都好，你都會出嚟付多一套貨啊？有冇啲咁嘅人？嗰種先叫做朋友，呢種先叫信任。咁所以我好希望大家係咩咧？你真係要喺個氛圍入邊要建立到同你嘅信任朋友，然之後定規矩。嗱，我同我啲會友係咁樣定規矩，就係、無論我邊個介紹校長，我哋只要做到生意成交到咧，我哋都會將10%留喺個鋪度，因為我哋要共同喺度享用。所以有時唔係一定成功，但係如果我哋就算我介紹人，最後我唔成功，佢哋成功，我都有啦。大家會唔會好開心？呢個係規矩嚟。我唔係講個個都要10，有啲可以50添，有啲得唔緊要。但係起碼大家一早講清講楚。咁我哋唔係細路仔，以前咧成日一個信任咗，我哋一齊合作啦。但係而家唔係咁，先小人求君子。所以你講得清清楚楚，合作就冇任何疑問。同意嗎？好啦，最後我哋要定期會議集中翻嘅嘢。好啦，我講到呢度咧，我想最後有一樣嘢想分享俾大家，就係、
我自己咧喺個協定團隊入邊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韓國嘅分會，俾大家知道下。韓國嘅分會咧，佢哋嘅續會率係90%，平均90%。咁人哋問點解啊？咁我想答，因為我哋專門邀請自己嘅客會嚟分會，專邀請個客人嚟分會。咁你會問點解？咁我以下落嚟咧將個問題交俾大家。我想問下各位，有冇辦法你可以永遠都留住個客？有咩方法可以你永遠留住個客？啊？一齊翻會仲有咧？將個女教你。將個女教佢繼續。係咁俾生意好啊！咁我幫下大家手。你淨係做好服務同產品，你係留唔到個客。因為你淨係做好服務同產品，你嘅同競爭對手同行都係咁做。佢只要將個價格一減低，你冇得揾，你冇運行。但係唯一個方法係咩啊？就係從今日開始，你能夠俾到客你個客，你由你係佢嘅供應者變成今日你佢嘅客戶渠道嘅聯繫者，你個客就揈唔低你㗎。因為佢會覺得你唔止係賺我錢，你會俾錢我賺。所以今日我就問各位，有冇人邀請過你客成為分會會員？你係盡快將你客變成分會會員，因為點解？係避唔走你。我自己咧有一啲合作伙伴，到今日我條教天有8個人，7個都係我邀請翻嚟。因為點解？佢出邊賺得我多啲錢，我想佢翻入嚟俾啲錢我賺下。我係好認真，長貧難顧啊！你都要兼顧下我，所以我而家大概有720間學校，其實有300幾間都係 B 一間會入嚟我。我想表達嘅地方係，你又想好，你必須要做啲嘢拉你啲合作伙伴入嚟。當然你會問呢個問題，我都同佢合作開，做咩拉入嚟？咁我咧就分享其中一個分會咧，去邀請過，因為佢嗰個分會好多工程組啦。咁佢就咧個工程大佬咧就曾經出去咧邀請過個做玻璃嘅入會。好記得佢食飯時候分享俾我聽，佢話：我哋臨走嘅時候就同個玻璃講，喂玻璃啊，下個禮拜分會喎，嚟我哋分會啊！咁跟住個玻璃就咁同佢講，唔好玩，唔好搞啲，依餐酒我請，唔好叫我翻會。咁跟住咧，嗰個玻璃就講：你唔好搞啲咩？跟住咧嗰個人就話：你做咩唔嚟我哋度咧？跟住個玻璃唉，都唔怕你哋笑，其實我又唔係揾唔到，我今年都揾幾千啦。我做咩仲要咁辛苦，你哋要做起身啫？我唔同你哋啊，咁樣喎。呢句你記住係嘛？咁跟住咧，嗰個老闆就講：你揾啲錢玩而家？跟住話幾千啦今年。跟住嗰個主席又幾千，我未入會都揾緊1億啦。咁跟住話真定假？跟住咧，佢就側邊嗰啲會友嚟啊。其實佢今年都俾咗幾千我哋㗎。我估佢今年仲有2億幾。我想表達嘅地方係咩啊？揾得多啲人入到。